看到報道之後，我覺得自己好丟臉，沒錯，好討厭，好嘔心，我做錯了，對不起，還有對不起 Sammy。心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我又要為我嘅家人、Sammy 嘅家人、朋友同埋錫我嘅人，以萬二分嘅歉意。我嗰晚的確係飲咗好多好多嘅酒，但係我覺得飲醉酒唔係絕對唔係一個藉口去反映啲咁。咁錯嘅事，睇到報道之後，我覺得自己好丟臉，好錯，好討厭，好嘔心，唔可以控制自己，佢犯呢個錯誤，起咗呢個色心，我做錯咗，對唔住，同埋。都對住聲音，准。